冇所謂，佢見唔到，一開始兩邊都冇所謂，最緊要就有得揀就咩有人喺中間食飯嘅。係玩啊屌！我講呢啲。喂慢咯。喂，集中落去啊！高人嘅，跟住你跟佢係喎，好似全部都係捉最難，暫時即係個波見唔到。喐下紅色。隻波能其實做都哎呀！因為而家有3個零點啊嘛，有啲人，都有4、5個都係斬嘅，狗咯。我喺高蘭啊，幫仔。都係即係大家睇得好好睇。講咪多周記。嘿！俾，解傳。每隻睇住。OK 㗎，OK 㗎，加油紅色。OK 㗎，加油加油。加油加油！睇時間 Michael。35。幾多？40。零步，俾。搞掂，攞條。好嘅，老實，逼得。好嘢 Vic。好嘢，再嚟，繼續。40換兩個，40換兩個，你換你同人仔，我唔出住。
好嘢，盈盈！恒仔揸一球唔係一定肯定要走上嚟鬥啊，留翻啲。如果唔係走晒上嚟輸反擊。佢哋呢班即係會攞到個可以非常之好嗰啲一球，呢個得非常之好。哎呀，轉唔轉到？再嚟啊，慢慢啲。冇啦冇啦，出嚟出嚟，轉身轉身。37。射得好啊，人真係想唔係逼頭好難俾嘅，其實好窄嗰個位，冇可能。佢俾到啦，呢個波。不過佢左腳就難。第個波一定要射，唔射得人打翻呢頭。好波咪喐，好嘢，Vic！快啲啊！開片啦！快啲開咩戲啊！好波王！哎呀，好嘢，老實。又得喎，好嘢！39。準備啦。換邊？Victor 同盈盈。落兩陣，你知我唔 OK 咋？哦，係啊，係嗰班，係嗰班，威仔見佢嗰次，好似有請換人。好嘢，盈盈。Victor 50。我跳舞都開心嘅，我都好玩。因為我用裝唔到。睇點啦，今次。咁我唔記太後㗎。
係唔飲酒先開心啫。玩埋你嗰條你都變咗我玩埋你嗰個。你就揾個可以幫你飲嘅。我嘢咪？我喺高山做手工啊！冇啊，冇錯啊！好嘢，文勇！轉啦，唔要嗰邊啦。強哥，嘉琪。有啊，好嘢，Andy，好嘢，我哋，好冇？阿強幾少氹㗎要？呢件係縮都擺起好耐啊！係咪啊？問下啲未啊？逼頭睇時間。好，揾啲要揾啲跑得嘅落去，保住。我問你點解要揀啲咁高水平嘅組別啊？我覺得佢係針對你喎，上次改期嘅話，佢針對你，我見你人線被人哋喎，哥。你明明你俾場佢，你都唔俾翻。你同佢話下次我俾場，我要啲人。睇外圍呢隻，跟晒外圍。冇所謂啊，我嚟呢度啊。睇住。我試下補少少錢俾大會攤佢。翻去。翻啦！冇俾錢㗎，佢唔夠我俾錢咪啱啱俾錢叫佢。俾錢先。徐遠。幾多錢你就話OK。其實精神都好麻煩。但係佢企位啊，嗰個7人企位唔係佢。佢7人企位。等啦，再遠。佢打中堅係贏緊。
俾唔到啊！俾唔到，多啲人。下球。好人啫 ，call 得。快點！咁你點解你嗌翻嗰個嘛？你唔嗌我嘛？好人仔。OK， 收嚟。攞波！好嘢，邦！靚嘅，路上，落嚟，好嘢，落嚟，一隻落咗，好嘢，咪喐。尾處。Andy 50半行仔，可以嘅。轉頭換一個。好嘢，妹！出喺呢個位咧，佢哋又唔係啊！最慘佢哋唔會好快咁嗌隊友要嚟講，佢又去到臨尾落到去先話轉人，佢跟到落去，跟到一半落到去先嗌轉人，先嗌翻佢出去。佢哋嗰啲你自己走埋啊！追埋啊！一個班過追埋啊！嗰啲企法，我覺得佢應該係要飛嘅。繼續！但係你問我7人，屌你下都放好嘢！贏佢！好，入去！好嘅！哦，好嘢！係咪？
冇啊，換曬，我換曬。可以換，仲有一次啊！有冇喺度啊？好啊，而家收到嘢。做埋3次，因為中間杯球變咗上一次。佢一定係嚟到嘅，但係你話，因為咁啱啱9點都有。頂晒得啦，頂晒得啦！好嘢！頂住，頂住，頂住！好嘢，好嘢玩！好嘢玩！翻嚟，你就翻嚟啊！喂，一齊翻嚟！跑吧，好嘢喂！繼續，繼續，繼續！冇吹啊，繼續啊，頂埋！好嘢玩！上跑過嚟，新10 K 都已經停咗場。好嘢！好嘢！好個。係啦，睇住啦，過轉曬。我哋就跟住出埋出嚟。